各位好，我係 Billy。我哋由第3集嗰個環境開始，繼續去做出一個用手掉乒乓波落酒杯嘅酒吧遊戲。咁會做埋計分啊，可以重新開始啊，亦都有 high score 啊，記住個 high score 啊咁樣嘅。如果你中意睇呢一類嘅教學片，請你支持我嘅頻道，訂閱、按讚、留言、分享同埋撳下個鐘。咁我下次出片你就會即刻知啦。多謝收睇。我哋依家攞翻我哋個 Unity， 咁我咧就第3集嗰個 set up 咧就喺呢個 Meter SDK 嗰度。我哋喺 Unity 度開咗之前嗰個 Meter SDK 嗰個 sample 嘅 project 啦，然後我哋就可以將佢改做我哋要嘅 Beer Pong 嘅遊戲啦。首先咧，我哋就將佢嗰個 scene 個名咧，即係呢個 scene 啦，改咗佢先。如果你撳 Asset 咧，你就會見到呢個叫 XR Demo 啦，呢個就係我哋個 scene 嘅名啦。咁我哋依家係想將佢改翻做 Beer Pong， 好似見到呢度已經改咗 Beer Pong 啦。跟住咧，我哋就要清理下呢唔要嘅嘢啦。我哋咧最主要咧係留翻有個乒乓波啦，同埋嗰個 Big Red Button 同埋張台嘅啫。我哋就係要呢3樣嘢。咁張台咧就係喺嗰個 Large Room 裏邊嘅，所以 Large Room 個 environment 咧我哋都 keep 翻啦，就係呢張台啦。但係我哋嗰個 example menu 咧，我哋就唔要啦。咁我哋喺呢度鋸咗佢落去 delete。咁呢個 Large Room 就清理完，跟住就呢個洋娃娃又 delete 啦，唔要啦。乒乓波留翻度啦 ，chess piece 又唔要啦。mug 啊 box 啊 torch 咁啊一次過 highlight 晒呢啲都唔要啦。然後 teleport nav mesh 即係藍色呢一陣幕咧，我哋俾佢行嗰個我哋都唔要啦，因為我哋個遊戲係唔需要行嘅。teleport hotspot 我哋留翻一個啦，等佢有乜事歪咗，我哋都可以叫佢 teleport 翻去嗰個遊戲開始嘅位置嘅。我哋可以將佢咧搬翻嚟遊戲開始嘅位置，呢度咁咯，差唔多啦。咁我哋咧就可以俾佢一陣間會可以 teleport 翻嚟呢度開始遊戲咁嘅。呢個 keep 呢個咧，藍色呢個 keep 又係唔要啦，又鋸埋佢咯。即係後邊呢一塊擋住唔俾人行嗰個 plane 咧，呢一塊咧我哋又係唔要啦。好，跟住有個 pop interactor， 呢一張紙俾人哋撳掣，呢張紙我哋又唔要。好，清理晒之後咧，剩翻咁多嘢啦。呢啲就係我哋要嘅。然後咧，我哋要喺個 player 嗰度咧，識撳啲嘢去嘅。因為我哋個人係個 player 係唔會行嘅，我哋又唔想去無啦啦撳歪咗個 joystick 就走咗去第二度，所以我哋熄咗個 character controller， 等佢行唔到，熄埋個 OVR player controller， 兩個一齊熄晒啦，就行唔到路啦。跟住我哋就要去 download 我為大家準備嘅 package 啦，咁就慳翻大家啲時間去揾嗰啲 package 嘅。首先我哋去翻我哋個 YouTube link 嗰度啦。咁大家咧會見到呢一個 link 嘅，咁大家撳呢一個 link， 咁我哋去到呢個 GitHub 嘅 link 咧，就會見到呢個 package 啦。咁我哋 download 呢個 package， 撳呢個綠色呢個曲，然後 download zip 就可以 download 噶啦。咁我哋 download 咗嚟呢度啦。download 完之後，我哋就可以開咗佢啦，就係呢一個 file 啦。咁然後開咗佢，再開，見到呢一個Beer Pong Unity Package 我哋要嘅 file， 咁我哋首先要將佢搬去一笪地方先用得嘅，唔可以直接喺個 zip file 裏邊操作。我哋不如就搬去個 document 嗰度啦，搬去 document。好，然後我哋就將呢個 document 裏邊嘅 Beer Pong Unity Package， 注意唔好喺個 zip file 裏邊嗰個，因為嗰個係用唔到嘅。Unity 唔識 support zip file 嘅，咁然後你就 drag 呢個過去。呢個 asset 嘅上邊放手，咁佢就會咧彈咗個 import package 嘅 screen 啦。咁你就撳 import， 咁佢就會將我哋要嘅 asset 嘅 resource 抄落去噶啦。咁我哋 import 完咧就會得到呢一啲 folder 啦。咁第一個就係 audio 啦 ，audio 嘅 folder 啦，裏邊就係我哋嗰啲聲效嘅檔案啦。第二個就係個 icon 嘅 folder， 裏邊就係我哋要用嘅 icon 啦。咁我哋依家就可以 set up 呢啲 icon 啦。咁我哋喺個 edit project setting
然後咧就碌落去呢個叫做 Player 呢度，咁然後撳 Android，咁我哋咧就會喺個 MetaQuest 3上邊咧見到呢啲 icon 嘅。當我哋撈個 game 落去嘅時候，咁我哋開咗呢個 icon 裏邊 Adaptive API，咁裏邊有好多個嘅。咁我哋咧就將呢度有個叫 Beerpong432，即係432乘432 pixel 嘅，我哋 drag 佢過去入去呢一度，然後咧再 drag 多一次入去下邊個 box， 所以 foreground 同 background 都入晒去，咁佢會自動填晒好多 resolution 唔同嘅 icon 啦。咁就 OK 啦，咁我哋可以熄咗佢。然之後咧，呢一個就係 iTwin Editor， 就係一個 package。呢個 package 可以將一啲物件去自動咁樣移動嘅，向左向右、向前向右或者轉彎咁樣。我哋一陣間啲 game effect 就會用到佢。Low Poly Drink Glass， 咁我哋用嚟掟嘅酒杯咧，就會喺呢度找出嚟嘅，一陣間會講啦。Material 就係我嚟整啲杯蓋用嘅唔同顏色嘅蓋啦。Player Path Editor 我嚟 edit 我哋嗰個 high scores 嘅 record 嘅。咁其實我哋係未必會用嘅，但係你 debug 嘅時候，你可以開嚟睇下依家 high score record 正唔正常咁啦。Script 就係最重要啦。咁我哋咧就有幾個 script 嘅，呢個 meter XR head 呢個 script 就唔要啦，可以鋸咗佢。剩翻嗰兩個就係 score manager。score manager 就係我為咗呢個 game 而寫嘅萬能嘅 game script。咁佢亦都可以 apply 喺其他類似嘅簡單嘅 game 嗰度嘅。咁我遲啲會解釋。Trigger Event Tag 咧就係嚟控制個波入咗酒杯之後去感應佢係咪真係入咗個酒杯嘅，呢一啲叫感應區嘅動作，遲啲會解釋噶啦。好，跟住最後一個叫 Text Mesh Pro 就係我嚟將一啲文字咧顯示喺啲 object 或者顯示喺空氣之中嘅。雖然我呢一個 video 咧會解釋點樣去製造每一個 step by step 咁去幫大家做呢一個場景出嚟嘅。嗱，如果你係有啲問題做唔切或者 miss 咗咧，你可以利用我呢一個已經做好咗嘅場景叫 Beerpong， 就咁 double click 佢，佢就會撈咗。呢個就係個遊戲嚟㗎本身。你可以睇到我最後嗰集，你先開呢個嚟睇啦，因為呢個就你就咁攞呢個就可以玩到嘅。咁但係為咗要了解點樣做咧，我建議你都係睇晒嗰3集，咁你就會知道我點樣整呢個遊戲啦。OK， 咁我哋就開翻原本嗰個 Excel demo， 咁我哋繼續啦。咁首先咧，我哋要揾個酒杯先。咁啊，我哋可以去 Unity 嘅 Asset Store 嗰度 download 一啲免費嘅酒杯嘅。咁咧，如果你想 search 啲嘢咧，你就可以打你想 search 嘅嘢咧，我就要 search 一啲酒杯啦 ，glass 咁。咁一 search 咧，我又會見到好多 match 呢個 glass 嘅 description 嘅。都會出現嘅咯喎，咁有好多喎，咁你慢慢揾喎。咁咧你可以揀一啲免費嘅，點樣揀咧？你可以揀喺呢度揀價錢，揀免費嘅，然後你又揀 3D 模型，免費嘅 3D，睇下有冇揾到啦。呢個就係我頭先用嗰個啦，10個酒杯。咁我咧睇中咗佢嗰個4方形嘅酒杯嘅。一陣間我會話俾你聽點解要用4方形嘅酒杯。咁我哋首先撳佢先。咁你要 log in 翻你個 Unity account 啦。咁如果你第一次 search 到咧，你就呢度應該係有 get 嘅 ，instead of open in Unity。因為我頭先已經 search 過啦，已經 get 咗啦。咁我第一樣就會變咗做 open in Unity。咁佢係免費，唔需要俾錢嘅。咁有一啲係要俾錢，咁啊要你碌卡噶啦。好，咁我哋咧就可以 open in Unity 啦。Open in Unity 咧，佢就會開咗一個叫 Package Manager 嘅 window， 然後咧就會見到你啱啱 get 咗嗰個 package 啦。然後咧你就呢度會見到 download 嘅，因為我已經 download 咗咧，所以佢就變咗 redownload 啦。download 完之後咧，你就可以撳 import 啦，就會 import 咗落去你嗰個 project 嗰度啦。好，我而家撳 import， 咁佢就俾你睇下有啲咩會 import 到落去嘅。咁我哋撳 import， 好 import 完之後咧，我哋收起嗰個package， 咁我哋咧就多咗呢個 Low Poly Drink Glass， 我哋打開嚟睇啦。咁咧最緊要咧，我哋 download 咗啲 3D object， 最緊要揾下有冇一個叫 Prefabs 嘅 folder， 有咁你又可以用佢呢啲已經整好咗嘅 Prefab 啦，即係已經
整好晒嘅嘢。你睇下呢度，佢就有個 preview window，你睇下佢個 model 係點樣嘅。咁我哋要揾呢個正方形嘅呢個 model， 可以撳住佢嚟轉，睇下佢個 model。呢個就係正方形嗰個酒杯，我哋就要呢個酒杯嘅。咁我哋將佢撳實佢 drag 落去我哋嗰個台面嗰度，台面係啦，我哋擺去個台嘅另外一邊啦。一陣間我哋就會掉啲波就會掉入去呢啲酒杯噶啦。然之後我哋個 size 要改下佢，因為佢高得滯喎，個乒乓波好難掉到落去。我哋點樣去改佢咧？原本係箭嘴噶嘛，我哋撳個 R 掣，然後撳住綠色呢個，即係 Y 軸，將個 Y 軸撳矮佢。我哋睇下夠矮未？即係個乒乓波入唔入到去咧？試下咁樣先，睇入唔入到去先。矮得滯又驚個乒乓波彈翻出嚟喎，所以小心啲。咁呢個高度就差唔多啦。我哋撳翻 W 就我哋喐嗰啲箭嘴，喐佢個位啦。好，然後咧我哋就睇下個乒乓波，撳一撳個乒乓波先喺呢個 Hierarchy Window 咯。乒乓波咧我哋就要佢搬嚟台嘅另外一邊，然後個掣咧 Big Red Button 我哋亦都係喺個 Hierarchy 度撳住佢，搬嚟台嘅角落頭。咁一陣間要由頭玩過咧，就撳呢粒掣嘅。咁啊，乒乓波咧，我哋上一集已經加咗呢啲叫 Hand Grab Interactable 嗰啲噶啦，已經可以掉噶啦。咁然後咧，我哋嗰個酒杯咧，睇下有冇加 Collider 先。個酒杯原來已經加咗 Mesh Collider， 亦都加咗 Rigid Body， 即係佢可以跌落街噶啦，已經受地心吸力影響跌落街。所以我哋要 make sure 佢真係擺咗喺台面上邊。咁我哋再睇下個酒杯，我哋要將呢一個 set 咗做 Pivot， 係啦。然後我哋就撳實個 Shift Control， 撳住嗰三軸紅綠藍嘅中間，咁啊撳住佢嚟到捽下個台面，即係話 make sure 佢真係喺台面上邊，唔好跌咗落去。一跌咗落去咧，佢就跌咗落去深淵噶。我可以打側嚟睇下佢究竟有冇跌咗落去嘅，冇就 OK 啦。首先 play 下睇下佢有冇跌咗落街先。好，依家我哋攞個乒乓波先，乒乓波。放佢落去，大家留意下睇下呢個啊，個乒乓波咧係入唔到個杯裏邊嘅。咁點解咧？應該會講俾大家聽咧。其實佢係因為嗰個 Unity 嗰度咧計數計唔切，佢就要求你啲 Collider 變咗做 Convex。就算你係用 Mesh Collider， 即係就住嗰個物件嘅表面去整一個 Collider 都好啦，佢都會因為你剔咗 Convex， 好似一包咗一浸保鮮紙喺面咁樣。咁佢開口位咧，佢包咗保鮮紙咧，你都會變咗係等於有塊平面咁樣頂住咗個波，咁佢就碌唔到落嚟。咁樣要解決咧，我哋就要自己製作5個 Collider， 每埲牆整一個 Collider 咁樣，咁就得㗎。好，我哋而家出翻去試下。我哋睇翻個酒杯，撳實個酒杯呢度啦 ，Collection 10就係個酒杯啦，改佢個名，可以做 Glass 啦。因為變咗 Glass 啦個名。然後咧，我哋有睇下佢嗰啲 component 有啲乜喎？佢有 Mesh Collider 啦，你見到呢度係已經剔咗 Convex 啦，因為佢要計嗰啲物理嘅 formula 咧。如果佢呢度凹咗落去咧，佢就計到佢傻咗，所以佢咧就話 Unity 咧就唔 support 凹咗落去嘅 Collider 嘅，一定係 Convex 嘅，佢淨係計面嗰陣嘅啫。你啲凹咗落去捐山窿嗰啲唔好搞佢，計到佢傻咗咁樣。所以佢咧就寧願犧牲個遊戲效果，你用其他辦法做啦，我唔會幫你計嘅咁樣。搞到我哋個乒乓波擺喺上面咧，就會有塊膜頂住咗佢，就係原因啦。如果你熄咗個 Convex 咧，所有嗰啲物理嘅現象佢都唔會幫你做嘅喎，佢直情咧傻咗嘅喎全部。同埋你咧，如果你着咗 trigger 咧，你又要 Convex 嘅喎，咁佢就係一個 limitation 嘅。佢亦都有 rigid body 啦，有 rigid body 即係話佢會受物理影響嘅。好，咁跟住我哋點樣去解決頭先話個乒乓波因為個 Collider 包實晒，而個乒乓波唔可以跌落個杯度咧？因為我哋個 idea 係話掉個乒乓波落個杯裏邊啊嘛。咁如果你頂住晒佢都入唔到個杯，咁點計分咧？咁要解決呢個問題咧，我哋就要整一啲複雜嘅 Collider， 即係唔係一個 Collider 代表一個 concave 嘅 shape。我哋要整可能10幾個 Collider， 每一個 Collider 都係 convex 嘅。如果係
愛嚟代表一塊面嘅。譬如我哋呢一個骰仔咁嘅杯咧，我哋有5塊面可以整5個 collider， 每一個都係一個長方形或者正方形嘅面，然後擺喺嗰個杯嘅每一邊，除咗個頂就懸空佢，咁個乒乓波咪可以跌落去咯。咁我哋就會整呢啲咁複雜嘅 collider 啦。咁如果你個 shape 係好複雜，唔係一個杯，係一啲比較複雜嘅嘢，咁你要靠一啲軟件啦。出邊啲人就賣緊呢一啲軟件啦，45蚊美金啦，好似呢個，佢就會俾粒掣你，一撳落去咧，佢就會將一個好 complex 嘅 compound collider， 可能幾十個 collider 幫你 gen 出嚟，就加落去你個 object 度啦。咁你個 object 就可以利用呢啲多塊嘅 collider 去做你要求嘅嘢啦。無論係做啲物理嘅效果，或者係做 trigger 都可以嘅。咁我哋冇咁多錢啊嘛，咪唯有自己做啦。咁跟住我會教大家點樣簡單咁做一個 complex 嘅 collider。我哋首先咧就要熄咗個 mesh collider 先，熄鬼咗佢先。然後咧我哋就加一啲新嘅 collider， 我哋要加5個 collider， 每埲牆一個，同埋個底又一個，咁5個包實佢，個乒乓波就會入到去，亦都唔會流出嚟啦。咁加 collider 咧就好簡單嘅 ，add component， 由你打 box 就會見到個 box collider， 千祈唔好揀呢個 box 2D 喎，呢啲係俾 2D 遊戲一個平面上邊用嘅喎，咁你一定要揀呢個 3D 嘅，佢唔寫就係代表 3D 咁解㗎。咁你加咗落去啦，我哋就要改變個 collider， 呢3點呢度咧就叫 edit collider。當你 edit collider 咧，佢就會見到有一啲綠色嘅線出現咗，同埋一啲綠色點點嘅，佢就會俾你改變個 collider 嘅形狀啊、大細咁嘅。咁我哋依家要做咧，就係將個 collider 咧改咗做一塊膜咁樣，喺底嗰度，杯底嗰個 collider。咁我哋都可以撳直個 alternate 掣，撳住左邊個 mouse， 跟住喐個 mouse， 你就可以睇下個立體嘅唔同方向啦。你睇下個 collider 已經係一粒色咁包住晒個酒杯嘅。咁即係話咧，佢同頭先個 mesh collider 其實係一模一樣。你擺個乒乓波上去依家咧，佢就唔會跌到落個杯度，佢都係浮喺面嘅乒乓波，因為俾呢個一粒色咁嘅立體嘅 collider 頂住佢。咁我哋依家又將上邊呢一點咧撳一撳佢，將佢撳實，將佢拉到去好底，拉到得翻少少咁樣，等你容易啲睇到，即係得翻好似玻璃厚度咁嘅，你就見到佢啦。依家變咗一塊啦，之前係咁樣噶嘛。我哋依家拉到得翻一塊玻璃咁樣，就喺個底度。咁呢個我哋做好咗第一個啦。好，跟住我哋繼續做咯，做第二個咯，由 box collider。今次第二個咧，我哋就做背脊呢塊面。咁你就將前邊呢個綠色點咧，即係又係撳呢個 edit 先啦，撳一撳 edit， 等佢見到前邊嘅綠色點，你就撳實佢，搬到佢好似一塊玻璃咁瘦，去到尾嗰度係啦。咁你就做咗尾嗰個 collider 咯。好，跟住我哋又繼續做 add component， 由 box collider， 跟住我哋咧又撳 edit 啦。因為你頭先撳咗，你唔使次次都撳啊，會着咗，除非你熄咗佢啫。咁然後我哋點咧？今次我哋就要將後邊呢一點拉到去前邊，就會見到前邊呢度有一個玻璃牆啦。好，跟住我哋繼續有 add box collider， 跟住咧我哋又要將左邊呢埲牆拉到去右邊，又變咗一埲牆咁啊。好，跟住繼續 add 由 box collider， 我哋將右邊呢埲牆睇清楚啲先，係咪呢埲牆先？嗱，因為依家佢咧好多 collider 黐埋一齊咧，佢就好難睇啦。咁我建議你咧熄咗前邊啲 collider 先，熄晒佢，熄淨啱啱你加嗰個，咁你就會冇咁混淆啦。咁你就可以最深色嗰啲就係今次個 collider 嚟，咁你撳實佢。好，我哋呢家咧就着翻晒啲 box collider 先，着翻晒嗰5個，跟住我哋試下 play 啦。好，我哋依家試下掉個波先，第一次掉唔到喎，試下掉多次先。哇，掂啊！
我哋要加一塊蓋俾呢個杯，咁如果個乒乓波係順利入到去個杯裏邊咧，我哋要用一啲程式將個蓋冚蓋，咁啊等佢下次再掉就唔會掉到呢個杯，會掉第二啲杯嘅。咁點整咧？我就喺個 glass 嗰度撳一撳佢，跟住咧 right click， 跟住我哋就整一個 3D object 叫 cube。cube 其實就可以做乜都得嘅，可以做一塊板又得，可以做一粒色都得嘅。咁我哋一改個名做，可以做 cover。我哋將佢縮翻細先。我哋如果要四邊都縮細咧，我哋就撳住中間灰色呢個，咁就會四邊都縮細嘅，縮到好細。好，一陣間再調節啦。咁我哋可以撳個 Y 嗰度睇下佢個位啱唔啱啊？撳 W 啦，將佢搬翻啱個位先。咁我哋可以撳呢一個 top 呢度咧，將佢變成一個 2D 嘅平面嘅。我哋升翻佢上嚟少少啦。我哋用 R 去調節佢個大細啦，有時咁啊差唔多啦。依家睇翻個蓋咧已經冚着咗啦。咁個蓋咧，我哋可以變佢做第二種色都得嘅。Asset 整個 folder 叫 material，create folder 叫 material， 跟住我哋將我哋獨有嘅 material 擺落去啦。跟住我哋開咗個 material， 然後咧就 create material 咁樣。咁我哋呢個 material 叫 green， 咁我哋咧就入嚟呢度改佢啦，將佢呢度咧改做綠色，將呢一點咧搬到去右上角先。然後咧我哋撳綠色，咁佢就會自動變咗綠色㗎呢個。然後咧我哋呢個 green 嘅 material 咧，我哋就可以 replace 佢啦 ，drag 落去上邊嗰度，放手佢就個蓋就會變咗做綠色㗎啦。咁我哋個蓋又整好咗，咁因為有咗呢個蓋咧，個乒乓波就應該掉唔到上去嘅。所以我哋咧如果要乒乓波掉到上去咧，我哋就要熄咗個蓋啦。就呢度上邊呢度可以熄咗佢先㗎。嗱，見到咧熄咗佢咧，乒乓波就掉得入去啦。着咗佢咧就掉唔到入去。咁我哋咧會利用呢一個 trigger 去控制幾時會着咗呢個蓋嘅。我哋首先要將個乒乓波嘅 tag 咧改做一個特別嘅 tag， 加一個新嘅 tag， 叫咩 tag 咧？我哋叫波啦，咁樣譬如呢個 tag 叫做波。首先要揀一個乒乓波 ，ping pong ball。我哋頭先就加咗呢個叫波嘅 tag， 咁我哋依家咧就揀翻波啦。我哋就 mark 咗呢一個波嘅 object 咧，就係用個波個 tag。咁我哋一陣間個 trigger 咧就認住呢個 tag， 就可以知道係咪個波掉咗入去啦。第二啲嘢咧，我哋就唔會用嘅。好，跟住咧，我哋就去翻個 glass 嗰度啦。個 glass 嗰度咧，我哋之前咪加咗好多個 box collider 嘅，有5個咁多啦，分別係4埲牆同埋個底啦。我哋依家仲要加多一個 box collider， 第6個。咁呢個咧，我哋就要着咗 is trigger， 即係呢個掣 is trigger， 即係話佢唔係愛嚟做物理上嘅阻擋嘅，同埋碰撞嘅，佢係愛嚟去 sense 有冇一個特定嘅物件入咗去個範圍。譬如個乒乓波，如果係入咗去個範圍，就代表掟中咗咁解。所以我哋着咗 is trigger， 最好咧就係熄鬼晒之前嗰啲，因為如果一樣咧，你好難睇到你 edit 緊邊樣嘢。好，然後我哋撳呢個 edit， 我哋應該就係最頂嗰個撳低佢先，呢個掣，然後最底嗰個就拉佢上嚟，然後側邊嗰個拉翻過去，每邊都要拉一個過去。咁我哋咧就主要係整一個細嘅 collider 嘅 box 擺喺嗰個杯嘅底部，然後我哋可以咧 sense 到嗰個乒乓波打得入去個乒乓波嘅大少少啦，盡量就唔好掂到條邊啦。係啦，咁差唔多，你見到同個波嘅高度差唔多就得啦。你一熄咗個 collider 咧，佢又會斬啦。嗰個就係我哋嘅綜合嘅 collider。好，咁我哋而家着翻晒啲 collider 先。上面嗰啲咧就係愛嚟 physically 去擋住個乒乓波嘅。然後最低呢一個咧，即係而家撳呢個咧，斬下呢一個，就係愛嚟 sense 個乒乓波係咪入咗去嗰個範圍嘅。因為個乒乓波入咗落去咧，代表碰撞產生，同最細嗰個 collider 碰撞產生，咁佢就會識得做某啲嘢嘅。呢度有個 script， 咁我就係 base on 以前嗰啲叫 trigger event 嘅 script 去加強佢個 function， 就會令到佢可以
改咗呢一度咧，唔單止係話我哋個 virtual player 撞到嘅時候先至可以 activate， 你仲要改咗呢一個 tag 去，好似個乒乓波咧，我哋擺翻個波內都得嘅。然後咧，佢就可以做咩咧？就可以當佢撞到啲嘢咧，佢就會叫 trigger 啦。trigger enter 即係嗰件嘢撞到入嚟呢個 collider 嘅位置啦。trigger exit 就即係話佢離開個 collider 位置。咁 based on呢兩樣嘢咧，佢都會做一啲 action 嘅。然後咧，我又加咗叫做 delay trigger， 即係話咧等2秒先做。雖然佢已經入咗嚟，但係唔好即刻做，等幾多秒先做就係喺呢一度 enter delay 呢度決定啦。或者 exit 都有 exit delay 嘅。咁我哋依家咧就翻去個 Unity 嗰度啦，將佢抄落去我哋個 project 嘅 script 嘅 folder 嗰度啦。我之前已經抄咗啦，叫 trigger event tag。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咧 drag 佢搬佢入去我哋個 glass 嗰度啦，因為會喺嗰度做嘢嘅。撳一撳個 glass 你就會見到佢多咗呢一個 script 啦，叫 trigger event tag。咁咧有 trigger enter 啦、trigger exit 啦、delay trigger enter， 即係唔好做嘢住，隔幾多秒先做。咁幾多秒就喺呢度輸入嘅 enter delay。delay trigger exit 咧又係佢離開咗之後幾多秒你先做呢啲嘢。咁然後咧我哋又喺個 score manager 有另外一個 script 啦。我哋睇下個 score manager， 佢有好多其他嘢，我哋就唔需要理佢住。我哋最主要咧可以睇佢加分嗰部分。咁我哋個乒乓波入咗個酒杯咧就會加分啦。咁我哋一陣間會整好多個酒杯嘅，有成10個酒杯嘅，每入一次咧就加10分咁樣。譬如你就可以喺度叫佢加分啦。如果你想減分咧，即係個波彈翻出嚟減分，你都可以輸入個負數-10，咁佢就減10分啦。好，咁我哋咧就翻嚟呢度，喺呢度 right click create empty 一個新嘅 object， 我哋叫佢做 score manager。然後咧，我哋就將呢個 score manager 嘅 script 咧撳住 drag 入去呢個 score manager 嘅 object 啦。咁我哋撳一撳 score manager 咧，就見到佢咧會多咗個 script 叫做 score manager 呢個 script 啦。好，我哋翻去個 glass 嗰度，個酒杯嗰個物件嗰度，咁佢有個 trigger event tag 啦。頭先我哋加入去嗰個 script 啦。咁我哋第一樣嘢要改咧，就將個 target tag， 即係話佢要 sense 嗰個物件係咩 tag。咁我哋頭先咧將個乒乓波加咗個波嘅 tag 落去啊嘛，所以我哋呢度改翻個波嘅 tag 啦，即係乒乓波掉入嚟我哋先至會計數嘅，個人走入嚟都唔計數嘅。咁然後咧我哋就睇下佢個 trigger enter， 即係佢個波撞入嚟個杯嘅時候，我哋要佢做啲咩啦？咁我哋首先咧就係要佢加分啦，咁啊就我加。然後咧，我哋就要佢加分喎。加分嗰個 object 就係個 score manager 啦，呢個啦。咁我哋將佢 drag 入嚟，搬過嚟呢度。你見到呢度變咗做 score manager 啦，撳一撳噶啦，變咗做 score manager。但係你叫佢 score manager 做乜咧？你要睇翻呢度啦。我哋揀翻 score manager， 然後咧就叫佢 add point， 就係呢一個啦，加分呢個 add point。咁我哋今次就加10分。喺我個總分度幫佢加10分，跟住咧我哋再睇下呢個 delay trigger enter。咁我哋想咧個波彈咗入去個酒杯之後，2秒鐘之後先至去冚蓋。咁我哋要冚佢個蓋。好，然後我哋咧就將個 cover 搬過嚟啦，搬入嚟呢度。咁我哋咧就要個 cover 做乜咧？我哋當佢係一個 game object 咁做，就要佢 set active。因為而家個 cover 係熄咗燈嘅，我哋就要佢着燈。到時咧個 cover 就會冚蓋噶啦。咁我哋要等個波彈來彈去，彈晒俾2秒鐘足夠時間佢彈完之後先決定冚蓋。好，我哋而家開始測試。咁我哋將個乒乓波擺落去先，2秒係啦，2秒鐘之後佢就冚咗蓋啦，咁就成功咗啦。將個杯咧移到去個台嘅尾嗰度啦，然後我哋咧就將佢個 Y 嘅轉軸咧，即係呢度啦，改做45度，等佢咧打側咁樣，然後我哋就可以一路加唔同嘅杯啦。咁我哋用 Ctrl D 啦，去加唔同嘅杯啦，將佢 duplicate 啦，加好多個杯出嚟。我哋又將啲杯咧排翻位置啦。我哋搬呢個藍色
同埋紅色箭嘴啦，將啲杯排返一個金字塔形咁樣，就係咁啦。咁我哋就可以將嗰啲乒乓波掉落呢啲杯嗰度啦。然後我哋將呢10個杯啦，就擺落一個 parent object。咁我哋改佢名做 Glasses Level 1至4，因為我哋個 game 會有好多 level 嘅，1至4就會用呢一種杯嘅。因為 level 1至4我哋入咗個波會咁改，level 5咧，我想佢入咗個波之後個杯會消失咗嘅，令到佢嘅難度高啲嘅，所以我哋一陣間會整個 level 5。咁由於今條片太長啦，我會 break 開下一條片再繼續。多謝各位收睇。如果你喜歡呢一類嘅 Unity VR 遊戲嘅教學視頻，請你支持我嘅頻道，訂閱、按讚、留言、分享，同埋撳下個鐘，下次出片就會第一時間通知到你啦。多謝你。